規則嘅情況出現，同埋咧未曾盡可能披露應該披露嘅嘢。咁但係咧，我就想知道啦，大齡停牌咧就喺2004年嘅4月21號。咁啊，發生喺2002年同2003年嘅嘢，居然咧要等到2004年咧先發覺，好似違反咗上市規則。啊，仲有一樣好笑嘅咧，就話04年嘅4月21號咧，唔係聯交所勒令呢個大齡停牌嘅喎，係大齡公司佢哋申請供股而停牌嘅。停牌之後咧，申請復牌而不獲批准嘅。咁變咗喺呢個情況之下，我覺得咧，聯交所係有失職嘅嫌疑，佢絕對係冇保障到我哋小股東投資者利益，因為佢係後知後覺。咁仲有咧，就係我哋收到佢喺星期5晚打嚟，俾我哋關注咗個電話，喺度佢講，佢話趙生，我哋出咗呢個通告之後，怕者你哋嘅會都可以唔使開啦嘛。咁我哋經過商討研究之後咧，發覺咧佢係有失職嘅行為，所以咧我哋今日咧仲會將我哋嘅行動升級。咁啊有好多打個電話嚟俾我報名嘅股東朋友啊，或者係公眾人士咧，我曾經同佢提及過咧，我哋今日咧係會有一個遊行請願嘅行動。咁呢個遊行請願行動咧，我哋事先咧已經同警方申請咗，咁亦都得到咧中區警民關號翻嚟咗阿黃順、馬順，仲有呢個海旁警署阿阮順嘅極力協助，係安排我哋可以喺呢個國際金融中心一期地下一個示威區嗰度集會。咁咧，我而家就同各位咧講一講咧，我哋一陣打算嘅遊行路線。我哋一陣咧就完咗呢個會議之後啦，唔可以叫完啦嚇，結束咗呢個會議之後啦，我哋嘅遊行咧就開始。我哋會喺呢個酒樓出去，就喺呢個電動樓梯咧上2層，經過呢個信德中心。咁信德中心咧係唔批准我哋展示任何標語或者係橫額嘅，咁所以咧我哋會好安靜咁分批喺呢度咧，就係經過呢個信德中心。沿途咧我哋會有成20個工作人員，佢哋個空傳咧係會掛住咧關注到工作人員嘅牌喺度嘅，佢會指示或者係提示你哋應該點樣行。咁咧出咗信德中心之後咧，就係臨時街嘅行人天橋，我哋唔使落街㗎，全部喺條天橋上嗰行啫。出咗去臨時街行人天橋咧，亦都係有我哋嘅工作人員，仲有警方嘅人員，係指示我哋應該係點樣行過去嘅。咁一路去到國際金融中心一期，推玻璃門入咗去之後，就係有呢個國際金融中心管理處嘅人員咧，係指示我哋喺邊度咧可以就去示威。咁我哋咧就會展示我哋嘅橫額啦。聯交所職員態度官僚，4年來未有解決問題，呢個係我哋嘅訴求。因為咧，我哋大齡停牌係足足4年，4年來咧，如果根據佢嘅公佈，只係嗰3個問題，呢個係佢嘅責任嚟嘅，係佢督促不力。因為上市公司係歸佢管轄㗎嘛，佢居然可以4年都搞唔掂啦！一啲咩規則上高嘅問題，要人哋披露上高嘅問題，要我哋陪埋佢一齊，俾佢罰我哋足足停咗4年，我真係覺得好冇理由。曾經咧有一位公眾人士打個電話嚟俾我，佢咧就同我講，佢話買股票預咗會輸贏嘅，食得鹹魚你抵得渴啦。但係咧
我就同佢講嘅，我話嗱，股票輸啊，一定要，就算公司執笠、董事走佬都會，但係咧，我哋無端端冇理由，又唔知咩事，俾聯交所停咗我哋嗰個買嘅股票4年，咁樣輸法咧，我覺得好唔抵。在座各位好大部分都係大型集團嘅股東，我諗你都贊成我咁講嘅。咁咧，繼續講翻我哋嗰個日後先，去到國際金融中心一期啦，我哋咧就會集合喺一個叫示威區嘅地方，然後咧，我會同一啲希望得到聯交所當面答覆嘅股東咧，一齊上去聯交所，會遞信兼夾同佢哋開會。不過我估計啦，佢哋個官僚啦，點解話佢官僚咧？因為我問清佢保密唔講得。咁啊，可唔可以將停牌同埋罰則分開處理啊？對唔住，我哋考慮過呢個問題，不過係有難度。我唔知有咩難度。喺我哋嘅訴求，我只係想復牌，我唔理佢究竟同上市公司中間出現咩問題，呢個唔關我事嘅，係佢管治問題嚟嘅。喺我嘅立場咧，我只係想我啲錢快啲變翻真正嘅錢，唔好揸住一啲錢喺度俾人綁住啫嘛，就係咁簡單。好啦。到我哋上去同呢個聯交所開會啦，我估計啦，我估計都係冇乜結果嘅。佢匆匆出咗呢份咁嘅公佈咧，旨在咧唔想我哋去開會，唔想我哋去進一步行動。咁但係咧，我發覺佢出咗呢個通告之後咧，咁啊更加暴露佢自己嗰個弱點，所以咧我哋就將我哋嘅訴求改咗少少，係質問佢點解會後知後覺？點解呢間公司咧喺違規咗2年之後，先至睺人哋去供股申請停牌嘅時候唔准復牌？咁如果佢唔申請供股停牌，咁係咪不知不覺就算數咧？好明顯，佢哋應該犯咗一個上市規則同埋疏忽嘅罪。我唔知佢究竟係職員犯錯啦，抑或係技術犯錯啊，抑或係成個上市科犯錯，我都唔知。但係咧，我哋會保留呢個追究權利。咁我諗咧，我呢度交代咧，我哋個遊行路線啊，同埋咧聯交所嗰個錯失咧，都應該咁上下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會留翻啲時間咧，就俾我哋副主席咧關國良。